進步我啲英文啦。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多人問我可唔可以拍嘅片嘅。好多你哋都知道我係 CBC 啦，但係你哋可能唔知道我喺香港都住咗一段時間嘅。咁由頭開始講起啦。咁其實我係多倫多出世嘅，但係我一出咗世之後咧就即刻搬咗翻香港啦。跟住咧我喺香港係住同埋讀書讀到去5年班，跟住6年班就翻嚟加拿大，跟住由6年班到而家讀大學咧，都係喺加拿大呢一邊嘅。同埋我喺香港讀書嗰陣時咧，係讀講中文嘅 local school 嘅，但係我哥哥姐姐咧就係讀加拿大國際學校嘅，所以咧翻到屋企咧，我係半英半中啦，由細到大都係。所以我以前細個啦，可能會覺得自己啲英文比其他同學好少少啦，但係其實我係翻到嚟加拿大先發覺，原來我啲英文係冇我想象中咁好嘅。所以咧，我今日想分享下我係點樣用呢5個 tips 嚟進步我啲英文嘅，因為好多你哋都係一係諗住出去外國讀書啦，或者係自己想進步下啲英文嘅啫。除咗英文咧，其實呢幾個 tips 咧都係有幫助其他即係學其他語言嘅。你哋都見到我好舊嗰啲廣東話嗰啲片咧，啲中文都係好差嘅，但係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係進步咗啦。咁其他人都有同我講我進步咗嘅。其實我都係用呢幾個 tips 嚟講同埋睇中文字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第一個 tips 咧，希望你已經喺度做緊啦，就係睇 YouTube 片嗰陣時咧，要撳個 CC Caption 啦。如果嗰條片有英文字幕嘅話，咁我所有啲廣東話嘅片咧都會有英文字幕。雖然呢一個 tips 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其實佢幫助係真係好大嘅，因為咧有時你唔覺咧，你自然而然就會學咗啲新嘅字嘅，或者新嘅方法去表達自己想講嘅嘢啦。第二個 tips 咧係俾啲諗住嚟外國讀書嘅朋友啦。咁其實你如果 for example 嚟多倫多讀書嘅話咧，你係一定會遇到唐人嘅，同佢哋玩同溝通係冇問題嘅，但係你係一定要逼自己同翻呢度本地嘅 Canadians 傾偈啦，因為咧你可能會講錯字啦，或者覺得自己啲英文講得唔夠好啦，但係咧你係唔會進步咯。如果你唔同人用英文溝通嘅話，俾個例子啦，咁我以前6年班嗰陣時咧，嗰間小學咧其實得我一個 Asian， 我嗰陣時啲英文都係 OK， 係同人溝通到嘅。但係我記得有一日咧，我喺度講緊，即係我有個哥同一個家姐啦，咁我就同佢哋講 I have a sister and a brother。And then 佢哋就開始笑我啦，即係跟住我就唔明點解佢喺度笑我啦，因為我話嚇，我講啱咗㗎，佢哋就話Oh it's not brother, it's brother。雖然佢哋笑我嗰陣時係有啲傷心嘅，但係佢哋咁樣即係同我講翻係 brother 係要個 ending 係 her 咁樣咧，我先至發覺原來我要即係小心啲啦講呢個字嗰陣時。第三個 tips 咧，其實係我媽咪教我嘅，同埋我媽咪就會日日要我背一個 SAT 嘅字啦。雖然我唔使考 SAT 啦，除咗背嗰個字嘅意思咧，仲要知道嗰個字係喺咩情況下先至會用嘅。我通常咧就會去 Google 啦，for example 就會打 paramount in a sentence， 跟住就會睇下啲唔同嘅example， 睇下佢哋係點樣用嗰個字啦，同埋佢可能係咪好 positive 或者好 negative嘅 situation 先會用嘅。同人講嘢嗰陣時，或者你寫文嗰陣時，起碼用1次嗰個字咯。因為我發覺咧，你要真係自己用過嗰個字先至會即係記得原來我係知道有呢一個字嘅。其實就算我而家入到大學啦，我一樣我媽咪都係有叫我繼續咁樣學新字嘅。佢喺我嘅大學宿舍咧就買咗一個埲牆咁大嘅一個日曆俾我啦。我日日咧就會喺嗰個日曆度寫一個新嘅字啦，跟住我會盡量去用嗰個字啦。第4個 tips 咧，其實我喺我個50嘅 facts 嗰度都有講過㗎啦，就係你喺個電話嗰度咧 keep 一個 notepad 係專係寫啲你唔識嘅字或者唔識嘅句子啦。你可以翻到屋企 check 翻佢係咩意思啦，跟住就寫等於，跟住寫翻個中文嘅翻譯嘅。我係 basically 用呢一個方法去學點樣去睇中文字。第5同埋最尾一個 tips 咧，有啲肉麻嘅，其實講出聲，但係我都要講㗎，就係唔好放棄啦。因為咧，就算有幾多人笑你都好啦，講錯咗咪講錯咗咯。你下次唔好再講錯，或者你下次進步翻咪 OK 咯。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哋有啲咩關於喺加拿大讀書嘅問題啦，可以留翻喺下邊嘅留言嗰度問我啦。希望你哋覺得呢一條片有用啦。咁我下一次先再同你傾偈啦。拜拜。